人咧埋嚟大家台呢度咧同大家拍火嘅，有專人招呼大家，所以大家唔需要心急。咁啊，同時咧，如果我哋有工作人員埋嚟咧招呼，當你哋攤咗個爐之後咧，大家稍後時間咧唔好心急，慢慢煲滾佢，起碼都煲15分鐘慢火啊！咁佢咧有新鮮度嘅新時候，咁啦，我哋見到咧，我哋工作人員見到呢啲綠嘅好嘅，要嚟而家食嘅喎，係攞翻屋企做紀念品嘅，大家千祈唔好開咗而家台面咧，我哋見到係啡色盒嗰個咧，就唔係要嚟而家食嘅。就會每隻咧都會派到俾大家，嗰陣時先攞嚟用嘅。而家你見到咧啡色盒嗰啲咧環保餐具，你哋可以袋住佢先，唔係而家食用嘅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總之咧，大家要俾啲耐性，稍後時間咧，我哋工作人員咧就會埋嚟幫你攤著個爐度，然之後着咗個爐之後咧，大家咧等15分鐘慢火，慢慢咧係。先至有咗我哋嘅盤菜，同埋咧記得啦，我哋工作人員而家咧係未派呢個餐具俾大家食嘅，台上面嗰啲係攞走嘅，係啦，嗰啲係紀念品送俾大家嘅。一句講晒，大家千祈咧就。如果中年好聲音嘅咧組合咧，我同袁K應該一定入圍。好啦，咁交俾你哋。好，唔該晒，多謝副主席。好啦，以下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又邀請咧我哋屯門鄉事委員會嘅副主席，我哋陶生陶生員 MH 上台咧，同大家唱翻隻歌先。好，大家俾啲掌聲啊，陶生。同時都係我哋業務會嘅副主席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業務會嘅副主席。食飽未？食飽啦，乜嘢？食飽啦。我哋乾乾淨淨啊！食飽啦。乾乾淨淨食到。好快手啊！可唔可以睇下啲嘢都 OK。呢個老闆我都食。咁其實咧，大家都係有一個字嘅作喺度咁多人，都只係有一個只有情永在，希望大家中意。